有啲人問就係自己燉川貝嚟食得唔得咧？聽講話可以潤肺噶嘛，係咪啊？川貝咧佢本身咧係性寒嘅，如果假設你而家已經係呢個嘅寒咳嘅話咧，你再食川貝嘅話咧，佢未必會可以做到潤喉嘅嗰個效果，可能仲會再加重咗你咳嘅嗰個現象嘅。咁啊，羅漢果可以潤下喉嘅。假設你有好多痰嘅時候咧，你飲羅漢果嘅話咧，有機會再惹痰，惹得更加多咯。煲雪梨水咧可以潤下喉嘅，咁啊，但係你話如果你真係有咳嘅話咧，咁就未必得啦。咁再包括如果你係寒咳嘅時候咧，你飲雪梨水咧，你可能就會咳得更加犀利啦。